要細思無數量。希望兩家知心共結於他鄉，相贈你金標，咁你待我夜萬象。相助我不輕，咁你以後相益將我相贈我標，咁你這意沒限長。嗱，既然係咁嘅，我哋一人一隻，一人一隻，對碰啊！對碰，係啦，可以咁嘅，梗係可以啦。我以為喺台上面。唔使㗎，我哋兩個用標啊，我哋兩個送標啊，犀唔犀利咧？犀利啊！係啦，犀利，係。嗱，既然係咁樣，我哋下次玩標啦，可以直飛標。喂，嚇死我啊！啊，侄哥啊，你究竟係喺度獵豔定係獵獸㗎？點解唔講啊？乜你咁快就將個村姑搭上？你唔怕佢黐咗你啲金馬殼？雖知你身為王子，喂，我真俾你嚇死我啦！你行前少少得。哎呀，你成日同我講話動人只説三分話嘛。我身為王子嘅是為呀，我不是貴就天王。説話小心你唔好亂講啊！我雖是小家碧玉，也落得落大方。我睇你打扮得咁普通咧，件衫連水袖都冇嘅，我就冇咯。冇離經啊，貴相啊！喂，我睇你人仔細嘅，哇！估唔到你係雞你唔好講個事實出嚟先得㗎。我共佢情啊比，鬧我思長，話開分風夜跌上，你休行打鴛鴦啊！你無謂咁啊痴我痴我，真係我跟張明話去啊響，又將那村姑上啊！你不應該過去，心上一向為你都要翻望望。我哋千心相愛啊，未會施主張，我必會反抗啊！野花香，你睇個小啊村姑，都生得咁冇格㗎，話之亮。我眼睛因乖我屈，激嬲可我會命所愛。偷將你又剁肉將，你我和為愛，心相見啊，佛老將，你哋慢慢講啊！沒逼接近，我應世問，常地共佢有緣和近，非關富貴，為成敗，為我敢，相愛已深，應要共哀淡。你休要胡言，虛與天人，悲關我近人，人了痴心，情分被虛你放心啦，公主係會一手養大成人嘅，佢才貌雙全，更之無為非法，你絕對信任啊！係，既然你咁講，我就即管去御花園同你行一趟啦。不過我哋都要睇下是否情投意合，先至可以共結冤盟。交你合適都得啦，跟我哋入去啊！
呢個就西蜀王子林金平啦，你睇下佢寬安之貌、子建之才，仲威風凛凛啊！公主又嚟。又係王子，未知王子駕臨又出現嘅，但見你一表眾帥，果然係英武十分啊！佢貌美似西施才華，如杜允柳葉雙眉，斜入鬢頭腮數口，是叫應人，好似明眸多風雲，真個是石榴裙下願清晨。不往關山千里放嬋娟，我一片真心來細問啊！哎呀！哇！你知唔知我一見到臉見似邊個啊？似邊個？佢就係似嗰個村姑啊！咩啊係啊，莫非佢就係我日思夜念嘅夢中情人？我問下佢啦。你傻嘅咩？等我睇下先。嘿呀，邊度係咧？佢鳳目龍眉成個皇帝相，金枝玉葉點似嗰隻爛柴燈啊！唉，真係做咩啊？有相似就咪有相同，係你就唔喺度亂發花邊就傻甲馬神，好得你似咧！真係奇怪啦！佢分明發係是為，竟然妄自扮作輕顏問。好，我要出現雙氣一番，以解當時他如斯我問。兩位，啊，再既然如此，何用卑躬屈膝呢？知道後也罷。係呢，兩位到來，難以疏於探問啊！啊，貴女王啊，其實我哋今次到嚟，我哋嘅目的只不過係咩啊？你唔好亂咁得啦。又唔好亂咁急。咁佢問我哋嘢，我哋梗係要同佢講噶嘛，你俾個機會我同佢講嘢先得㗎。咁咪係都係我講先啦，係嘛？哦，係即係論尊卑，論尊卑都係我講先。啱啦啱啦，係嘛？係貴女王啊！其實咧，我哋就想話嚟呢度同你傾談嗰啲分發嘅事情嘅。係啦，嗱我知啊，嗱以下落嚟咧，等我將呢個話題交予你。嗱，你問清楚，問一問呢一個女新君啊。請講啊！嗱，佢而家驚添啊佢。心經後真我心，經後真為求共天親啊因，我似到願啊淚常將親嘅情況。三等陽光石結婚，憂再問。你慘自己將嫁掉，等我
更了途。風身橫低手，參見呢一位女生君似曾相識在桃林。你何以飛返皇宮？真使我意魂震莫非一朵帝王花？竟是那桃林小雨燕，一朝飛返鳳凰林。何以今時相見就是陌路人？莫怪我諸多質疑來細問老王，你記唔記得桃林嗰個侍衛仔啊？我真係唔知你講緊乜嘢喎！你相逢來相問，我哋定誰可以難因呢？你見到佢咪唔咁快甩風，我戥你啊牙呢嘅衫啊！係嘅，你認錯咗個人得啊都要擔家㗎。只認同黃元一樣，同官下輩怎換人花杯我都認得你啦。今時未曾過，只知我已生美。反面啊！你嗰啲病貓都同埋老婆，你認錯就會鬧死人啊！既否相會在桃林，我共你知你一月一線人啊！我知原來抗辯，一百元千萬工人啊！仲有，既否我相贈了金銀錶呢？你越講越胡問喂，莫非燒龍城陌路？你説話要小心啲，非禮勿視，非禮勿言，闖若不知機，我知你最神。你就唔好喺度亂咁發癲啦！如果真係個村姑嘅，一早就認咗啦。嗱，你諗下啦，你哋分別嗰日咧，我哋快馬加鞭都要10幾日至嚟到呢度，咁佢已經喺度練習中2、5、6日咯噃。係啊，諗唔通佢能夠飛回宮禁咧？如今已約月燈，千里有緣何親近啊？若非是南明嘅女王，怎會相壓我？陌路人，一看似若我思前，不禁令我心約我至得㗎。一陣你咪知咯。哎呀，唔係你乾公主啊！只不過因為意約如鯁，尚未見伊人，真係令我心急得很啊！王子啊，你使乜心急啫？人哋女孩子嚟㗎嘛，又要梳妝又要扮靚。嗱，
如果你覺得等得唔耐煩嘅，我可以將葡萄送經。